咁啊，暫時嚟講個市咧都係缺乏一個方向啊，尤其是咧今日咧個市咧就好明顯都等待一嘅大股公布業績啦。咁啊，好似騰訊咧就今日收市後咧就會有業績嘅公布，業績就睇下你博唔博啦。業績咧預期做好嘅，因為今年咧佢嗰個遊戲業務都應該會做得相當之好嘅，博嘅機會就50-50。下個星期啦，星期六咧就會有個課程喺度噶，都會講翻而家啲 AI 股份嘅一啲走勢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嘅部署策略啊。咁啊，上次咧我9月份嗰個課程咧就相當好啦。咁啊，上次教大家嘅部署咧，呢兩日咧嘅股份咧都係持續有上升啊，接近10%嘅升幅嘅。始終咧我就會自己會擔心，咁如果連續企穩26,600兩日嘅話咧，就有機會上試27,000嘅。上試完之後啦，咁啊點樣發展咧？而家咧市場咧都開始有啲分歧喺度嘅。咁啊，唔係話一定係升或者一定跌，好似琴日美股 AMD 嗰啲咧業績好嘅，咁但係其實佢嗰個股價都會可以下跌嘅。嚟緊下週嗰個恆指預期咧，因為暫時嚟講咧就穿咗26,600點啦，咁啊恆指亦都係好順利咧，咁啊試到去27,000我哋嘅預期之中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再突破27,000咧，咁當然咧我哋就會睇下有冇機會就再嘗試27,400做一個高位。咁啊今年嚟講就可能差唔多噶啦。咁但係咧都要留意下外圍股勢啦。美股咧其實嗰個納指咧就不斷兩日咧都做咗個歷史高位收市，咁但係納指咧佢好似咧就冇乜力喎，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全面強勢啊。咁啊見到今日嗰個日股咧亦都未有再進一步突破啦。咁所以外圍開始做淡嘅話咧，咁啊個港股咧就未必亦都係咁容易做到強勢啊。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啦，高位就要持盈保泰啦。